好，一次過示範俾你睇。好，如果唔想分開收咧，可以一次過示範，一齊收俾你哋睇下先。好啊，小幫手全部都出動啦。咁都係要安全鎖解開咗先。接埋咗好方便，係啦，你就咁樣攝埋喺邊度都 OK 咯，可以就咁樣收都得。係啦，兩個方法你哋自己認為啦，可以。好，好，唔使，你示範呢個床俾佢哋睇，你講。輪到呢張啦。係啦，輪到呢張啦，最後一張。多功能搖搖床，咁我哋有蚊網啦，咁啊麻煩 Aska 我哋同事。好啦，係啦，佢已經好快咁樣拆咗個蚊網。咁我哋咧都可以咧較高較低嘅，有6個調校高度，可以打側打斜。如果打斜咧 ，B B 瞓覺咧，飲咗奶咧冇咁容易嘔奶。係啦。咁呢個咧仲有一個可以做床邊床。Pinky 你行開先。呢個做床邊床。OK。係啦，床邊床可以方便餵奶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同埋同佢一齊拉埋一齊近距離接觸瞓覺。係。咁仲有咧，佢咧呢度咧就可以放到雜物，即係嗰啲片啊、BB 嘅用品啊咁樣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咧仲有一個收納袋。仲有一個收納袋，仲有咧最緊要呢一樣嘢，最好嘅係咩咧？就你睇唔睇到呢度有個扣啊？咁啊將佢呢個扣落呢條安全帶，扮過去自己大人嗰張床嗰度咧。雖然我哋 lock 死4個腳係好實嘅，咁但係都係注意安全。呢一個搭埋落去，包埋落自己嘅床褥就非常之安全啦，唔使擔心，即係起身一腳踢到張床咯。咁呢個係非常好，同埋咧好方便。我去譬如話奶奶度坐月啊，係去阿婆婆嗰度坐月啊，係。咁呢個袋咧就係呢張床摺埋咗就可以放到落去，幾輕便。係啦 ，Aska 解釋得好清楚。咁同埋咧，佢仲有一個優點喎。咁我哋咧有個蚊網，而呢個蚊網咧就非常方便嘅。有時我哋唔係24小時開冷氣㗎嘛，係咪？呢個蚊網就發揮咗佢作用。咁佢可以兩邊有兩邊嘅拉鏈啦，你單邊開都得嘅。咁而呢度咧仲有粒鈕可以同你扣緊佢嘅。仲有一樣好喎，屋企有冇養貓貓狗狗咧？有。如果有咧，呢一個都可以啊，防止佢係啦，防止佢個貓貓突然間走落嚟啦。你睇佢我哋咧條骨咧，你睇下幾硬淨。係啦，咁如果你想整少少嘢嘅話咧，唔想話開晒個蚊網咧，你就喺中間度開拉鏈。咁啊，譬如 B B 有時瞓歪咗少少，你想整下佢咧，咁你唔使開晒個蚊網，就開呢個少少，可以整到啲少少嘢咯，就唔使話開晒個蚊網。係啦，咁我哋其實呢個好方便。仲有一樣嘢，我哋呢一個床咧個特色咧係幾好嘅。係啦，可以一邊斜低，好回奶嗰陣時。我哋可以變搖搖床喎。冇錯，我嚟示範搖搖床。我哋剔個碌。你睇幾方便？因為有時咧，湊 B B 咧隻手都會攰㗎嘛。見唔見到？咁呢個咧就好好幫手啦。係啦。咁佢咧雖然係手搖喎，但係咧手搖咧有咩好處咧？就係話，因為如果你係電子搖咧 ，B B 咧好容易，即係佢細啊嘛，咁好容易咧令到佢個腦電波，好舒服啊，好治愈啊，而家咁樣就會干擾到佢嘅，因為係電啊。咁手搖就唔會啦。係啦。呢個其實喺梳化側邊坐低，慢慢輕輕搖啊，用個腳懟下佢啊，都已經係搖到㗎啦。因為好多時咧，呢個床仔同埋 B B 好多時咧都會比較敏感啊，壓抑啊，咁佢有時咧輕輕咁晾下佢咧，佢會好舒服減壓，係啦咁樣咯。呢個係啊，我哋好多客買嘅呢張，我都係王牌嘅床品嚟嘅。仲有一個優點喎。仲有個優點，好
講，因為咧你睇翻佢呢個 size，係佢推出同埋推入過嗰個一般嘅門啊，係啦， Very 好多都係嘅。我哋俾個係啊 size 大家睇下先。嗱，87，92，係啦， 92。咁佢推出係推出推入咧好方便55，因為通常咧我係開 YOHO 店啦，YOHO 店咧上面啲樓上啲樓全部都係60cm 門闊嘅，呢個55就推出房，即係媽媽去到邊都可以推住佢去到邊，就算去咗洗手間得你一個人，你都可以同佢擺咗喺門口，咁你佢有咩喊嘅時候，你即刻可以即刻衝出嚟啊嘛！煮飯你又可以擺定喺放喺煮飯門口又得，所以推到去邊個屋企嘅位置都得。你坐喺梳化咪推到去梳化個位置，所以呢個係幫助你初生嬰兒嘅時間咧，好多都好掂。同埋咧有啲客我哋都會示範翻，嗱見唔見到一邊高一邊低？我會唔會咁樣俾大家睇？睇下先，係啦，呢邊高呢邊低，點解要一邊高一邊低啊？因為咧，如果食咗奶嘅時候好容易有奶㗎嘛。如果你咁樣打斜咧，佢就唔會咁係啦，冇錯啦，冇容易發生呢啲阻奶阻塞嘅問題啦。咁啊，同埋都好安全喎，係唔危險咯。咁啊，令到呢個咧，其實我哋開店咁耐咧，呢個都係王牌嚟嘅，都要真係推介。係咁同埋好多人咧就中意佢咩咧輕型啊，即係推出推入係非常之方便。係啦，冇錯。好啦，呢個尺寸大家可以 cap 一 cap 啦，個尺寸度一度，你自己就嚟生 BB 仔或者送俾人都 OK 㗎，因為我哋而家係送埋波波池，同埋咧賣價係1999，不過就唔包呢個運費。運費我哋咧叫司機哥哥送咗嚟你度咧，你自己俾250蚊佢就得㗎啦，咁就可以 OK 㗎啦。咁同埋咧你可以聯絡我哋客戶服務部嗰度。我哋俾埋個地址我哋，或者你可以打嚟元朗都得嘅。你喺呢度落 order，我哋都會幫你做到嘅。我哋電話係95580072，95580072。係啊，好，同樣都係會送波波池，同樣係啊，係啦，呢款可以將波波池呢款家私3個都係送波波池。好。好，3個波波池，會唔會早咗入嚟？我哋早咗講嗰個，我哋會唔會再 recap 一次我哋今期啲貨俾大家啦？你送呢個波波池，咁呢個波波池灰色同埋有埋粉紅色嘅，有埋粉紅色。好，隨機係啦，或者咁咯，隨機，你係啦。有咩好介紹？好，我仲有咩好介紹？有，好啦，我哋講晒床品啦。咦，唔買你先。我再睇下先。咁慢慢再睇個電話。好，因為聽咧我哋同事俾你再講多次嗰個肉盤，可以聽去阿 Aska 嗰邊。呢個肉盤咧就非常之係超值嘅，因為佢咧市面上有好多差唔多咁嘅產品啦，咁但係咧
佢有啲嘢咧係唔同嘅，例如好似呢個 support 咁啊，佢咧呢度有窿窿㗎。點解會有窿窿啊？因為咧佢係方便沖涼嘅時候唔會儲住個水喺個 pat pat 嗰度咯，咁樣非常之好嘅呢件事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買呢一套咧，咁佢都仲有多一個漏斗室，加埋呢一個球管，再俾你咧倒水嘅時候咧，唔會一倒落成地都係嘅。咁而呢一個瓶嘅咧，就係要嚟放落地下，佢大少少嘅時候用嘅。咁仲有一個優點喎，咁呢個優點咧就係我哋用呢個盤攞開佢嘅時候，係咪呢個架好穩陣？你估可以做啲乜嘢咧？你估下？晾衫係 good 嘢，呢個可以晾衫嘅。即係如果你 BB 衫佢又唔係好長啦，咁呢個就啱啱好啦，可以晾埋佢嗰啲晾啲大毛巾係啊，嗰啲床單啊、被全部套啊都可以晾，全部都可以晾到，即係唔嘥嘅呢啲位。咁我就覺得佢呢一個咧係非常之穩陣。點樣穩陣咧？你就咁擺喺度睇下幾安全，佢唔跌㗎。 B B 大咗之後，嗰個盤冇用，呢個架都呢有用。個架都有用嘅。係啦啪一聲就係安全啦。係啦得唔得？ ，OK，非常之好，我覺得Aska同事補充，多謝多謝。多謝，唔該晒你，咁你哋仲有唔該晒你。啲咩嘢想問？可以阿咩都可以答到你嘅喎。係啊，你哋可以喺呢度問啊，阿咩而家睇緊你。係啦，我哋電話955580072。咁仲有咧，頭先剛才問嗰個波波咧，咁佢一袋咧係有200個㗎。係一袋有200個，係啦。係啊，一袋有200個。所以咧，如果你覺得呢個唔夠咧，你可以再買㗎。係啊幾多錢啊？加係299，係啦。係啦，加一袋係200波波299蚊其實一袋。真係啦係多啲係好玩啲。咁顏色咧，我哋係隨機俾咯，灰色同粉紅色我哋隨機俾。咁灰色就係方形，粉紅色就係圓形嘅。咁我哋隨機付咯，或者係啦，咁我哋就隨機送俾你。好，其實今晚我哋嘅直播嘅優惠咧，都到呢度為止，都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，都係啦，打電話去我哋9558072，9558072，我阿 Matt 同埋 Kinky 都可以回答你任何問題，關於我哋今次嘅直播嘅優惠。咁優惠咧真係床單咧，我要真係極推咯，我自己都自留2套咯。個床單我哋自己全部都有。全部都買㗎啦，因為咧佢個價錢咧，我真係要再重複講一講，3000支唔係咁多地方去做到俾你。你而家暫時你去到韓國嗰啲咧，佢哋都唔會做到3000針俾你嘅，唔會做到3000針俾你嘅。佢頂我都瞓過好多，我都係以前都係買3000幾蚊嗰啲床單瞓，但係咧呢一套咧，喂呢個價錢而家呢個價錢，只有性價比高啦，係嘛？Aska 你買唔買？我講真啦，我留咗2套。我哋嘅資深員工，我哋個都要咗嗰個，我都要即刻再講一講呢一套先。最後，因為我一開頭已經講呢一個 item，可能遲咗入嚟嘅就聽唔到，所以咧我而家因為私心啦，我會再介紹啦。嗱，我自己本人瞓5尺床嘅，我瞓5尺床，因為我大件啊嘛。咁我就買6尺，點解咧？我就想佢闊個笠落去個床笠包得靚啲，包得好啲入啲，因為我仲加埋咁厚嘅床墊啦，個床褥又咁鬼厚，跟住加埋床墊，咁我想佢闊身啲，咁所以咧就包落去嗰陣時咧，我自己個鐘點姐姐同我包咧都冇包得咁辛苦啊。咁同埋咧，佢真係絲咁滑嘅，我而家瞓緊嗰套咧都冇呢套咁滑啦。係啊，我哋大概係15天起貨，係咪？15天可以俾到貨大家？係15天可以，15天已經可以有貨俾大家。大家係可以揀，你哋而家喺呢度落 order，你想話要，你可以講係咩色？香檳色，灰色同埋粉紅色，係啦。咁3隻顏色，咁分別會有3尺、
3尺499，4尺599，4尺半699。小幫手可唔可以響嗰個打一打？